月嘅呢個發佈會啦。可以加埋舊屎，一定會有嘅，一定會有舊屎喺度。係啊，會有舊屎，會有朵花咯，係啦。但係我仲諗緊花啦啦究竟要即係嗰畫俾大家嘅呢隻咧，我要點樣去畫佢嘅？係啦，因為佢唔會係即係唔會係嗰隻成即係呢一個碌啊嘛，係啦。我要諗下點樣將佢融入去我嘅簽名入邊，係啦，所以盡情期待，需要啲時間去研究一下。手錶有冇獨立編號？手錶冇獨立編號㗎，係啊，佢冇獨立編號咯。但係有好多唔同顏色嘅錶帶，大家可以選擇。咁我自己係戴黑色咯，係啊。佢可以選擇白色嘅。一開始嘅時候，我攞到嘅，因為佢俾我揀幾個唔同嘅錶帶。咁因為我覺得黑色錶帶會比較襯翻我自己咯。係啊，白色錶帶，我覺得白色錶帶對於我嚟講，可能會唔係件衫都襯得到，係啦。但係黑色錶帶嘅話咧，就變成好容易襯衫咯，即係 for me 我自己啦，同埋我個膚色㗎嘛。係啊，呢一個只係會有一個款式咯，係啦。咁佢成個錶，係喎，都冇俾大家睇到佢嘅後邊。其實陀飛輪主要就係佢入邊啲全部咧係透明嘅，所以成個你睇呢邊係睇得到嘅透啊，你啊，係啊，佢成個係透明嘅，係啊，佢同埋佢嘅即係成個工係做到非常之好。跟住呢個咧就係自己上鏈啦。就會聽到呢個聲，喺度，係啦，就會聽到呢個聲。可以啊，應該可以買得到啊。佢係 unisex 嚟嘅，呢隻錶係 unisex 嘅，係啦。同埋主要就係呢個 size 咧，佢唔會太大，佢亦都唔會太細咯，就係 just 啱啱好。所以男仔戴得，女仔都戴得咯。因為如果做男仔 size 大嗰啲咧，就變成女仔戴唔到啦。但係太細嘅話，男仔又唔啱戴，所以我哋揀咗好啦，就係揀咗一個unisex 嘅呢個叫咩嘢咧 ？unisex 嘅呢個 size 嚟揀，係啦，同埋加上咧，因為陀飛輪咧，主要就係要睇佢入邊嗰啲嘢啊嘛，睇佢啲機械啊，同埋睇佢成個雕刻啊嗰啲嘢啊嘛。係佢哋呢次仲將個海螺咧係有啲位置咧係即係吉咗佢嘅，所以可以睇得到個入邊嘅機械喐緊嘅，所以成個係好靚嘅 design。咁因為主要陀飛輪係要睇呢啲嘢啊嘛，所以佢唔可以太過細，太細嘅話其實係睇唔到嘢啦，同埋你都。係咯，你已經即係你睇得到嗰隻烏蠅，你又睇唔到嗰隻鑽，所以佢唔可以太細嘅，係啊，所以佢係咁呢個 size 係最好。馬來西亞買得到應該買得到㗎，係啊。